講個笑話俾你聽。好，曾經有個朋友問我，琴日點解你要會請阿邵尊訪問佢咧？嗱，第一我唔係講訪問啊嚇，我哋而家傾偈嘅啫，係千祈唔好有壓力嚇。冇壓力。嚇，我都冇答佢。嗰間同埋嗰間餐廳咧，個老闆娘同兩個女侍應喺度傾偈。傾你喎，係咩？你呢排係咩新聞啊？呢排冇乜新聞啦，有咩新聞啊？哦，做咗個訪問，幫星島，跟住佢擺咗個標題黨出嚟講話，我有絕症嗰啲嘢咯，好笑。佢唔係講呢啲唔係講呢啲啊，喎，呢個我知喎嚇。呢個係佢講嘅就係話，佢係有錢啦，二世祖啦，有幾個老婆啦，唔使做啦，係咯，大把錢啦，等等啦。係啦，咁我就望住我對座嗰個朋友，俾個眼神佢。嚇，咁我就心裏邊度諗，對於鄧少尊嚟講係咪笑罵由人咧？係啊，真係嘅。有冇人誤解你啊？大把啦，咁你點應對？冇所謂，做翻自己咯，做翻自己。你而家就豁達啫，我之前都豁達嘅啦，你都有少年10、20時㗎，有夢想有成嘅。係咯。但係當你發覺呢個社會好多時，就算你有呢個叫做天分又好，有呢個能力或者有呢個好嘅技能都好咧，未必個社會會俾你去運用嘅。哇，好無奈喎，哥仔。係，即係有才華嘅人大把，我知係係咪先？但係你冇嗰個人脈，或者你唔識得做人嘅時候咧，埋沒嘅人咧係多過得到成功嘅人嘅。但係我覺得你由93年開始咧，你都已經係放低身段任人擺佈喎，你都冇乜架子㗎啦喎，已經。冇㗎啦，因為點解咧？ 93年嗰陣時，你仲好細個。我啱啱入行咯，係咯，啱啱入行，係咯。我入行都係俾人擺佈㗎啦。你入行嘅時候，我有少少主觀嘅感覺嘅就係咪你媽媽幫你擺佈㗎？係啊，我感覺係好強烈嘅。係全程佢話事嘅，咁聽話，唔係聽話，係冇得反抗。呢個唔係你嘅 dream。唔係，我諗住做一個普通銀行職員，咁就慢慢做上去，我就咁算數㗎啦，咁樣簡單嘢，簡單即係 simple life。你咁聽話，從冇反抗，唔係從冇反抗，係冇得反抗，冇得反抗。冇得反抗。大家族啊，係咁㗎。又唔係大家族嘅，一個比較奇怪啲嘅家族咯。嚇，你用奇怪呢兩個字。係愛登士家庭。何來用奇怪呢兩個字咧？即係唔係一個比較正常成長嘅後生仔咁，咪奇怪咯。因為你父親嘅背景咧，我就會聯想到你係一個好傳統嘅家庭底下成長嘅。係真嘅。嚇，咁你就要話你用咗奇怪呢兩個字，愛登士家庭。咁我覺得幾有趣嘅喎。有趣㗎。嚇，即係你身邊嗰啲人，譬如話個阿爸咁有呢個江湖地位背景呵，但係出到嚟又係俾翻到屋企又係俾阿媽撳住嘅。咁呢樣嘢好奇怪咯喎！好啦，我哋有事去問佢解答問題，有時候咧佢又俾咗啲你模棱兩可嘅答案你，即係可以解決到佢自己，解決唔到我哋嘅。咁你要自己喺嗰個裂縫嗰度生存咧，就要自己揾你嘅答案。阿哥仔，你個童年都唔係幾坎坷㗎。你用咗坎坷呢兩個字嚟形容啊？係啊。嗱，外人咪睇啦，大把錢啦，要風得風，要雨得雨啦，唔使撈啦咁。你用坎坷呢兩個字，因為我哋每一日要面對嘅問題咧，嗱，我唔懷疑㗎，你唔好以為我挑戰你啊。係，即係大學教授都解答唔到嘅。嚇，即係例如講個返學起身執好張床，翻嚟又俾人打，係啊，即係會話你做晒啲嘢，工人做啲乜嘢啊咁樣。咁第二日翻學唔執床，翻嚟又俾人打，你唔做啲嘢做死個工人啊？咁呢個問題係咪大學教授都答唔到？咁你第二日再翻學，你執唔執好咧？係啊，哇，幾辛苦喎！幾辛苦㗎，即係每日你面對呢啲類似嘅問題，日日咁樣咁多年累積翻嚟嘅話咧，就搞到你個人嘅性格比較乜嘢都冇乜所謂啦。無所適從咁啊！你話點啊點啊，即是話都唔係嘅，大咗啲嘅時候會有啲道理講下嘅。不過你提出唔代表接受啊。其實呢個社會裏面好多時都係咁嘅。係。你提出未必接受嘅，但係佢俾個機會你提出咧，都已經好好㗎啦。好嘅，即係你講咗咪算咯，係咪先？你因為講過啊嘛。但係慢慢我哋就唔講㗎咯。唔講啦，講人都冇用，因為講咗都冇嘢嘅話，唔講啦。
哇！咁你入行嘅時候，即係你由細到大，你個 dream 嘅就係銀行普普通通一份係啦，工。結婚生仔，簡簡單單嘅 simple life 就算嘅。嗯，但係佢要擺你入去，佢要做星媽，咁你冇辦法。咁唯有要同阿爸講，喂，咁我應該點做啊？咁啊提你兩件事，唔可以面拍拖，啊唔好亂搞關係，OK？由低做起，謙虛待人，揸住呢兩個 point 做咗10幾20年。呢個就父親俾你嘅。係啦。你恨你阿媽嘛？唔恨，嗯冇得恨啊！唔係我決定噶嘛。但係有時你會覺得喺你嘅成長裏邊有好多因為家庭嘅教育而扭曲咗你嘅喎，委屈咗你。你要嗱，人有好多方面睇嘢嘅，你用另一個角度睇嘅話咧，成件事情可能係唔同噶啦。係，即係譬如有陣時我都會覺得啊，有好多人會喺你入咗社會之後咧，會害你啊，會或者係打壓你有咩成嘅話，我調轉嚟睇，我覺得呢班人係俾咗我一個叫做鼓勵啊，即係有一個我喺未應該喺呢個年齡接觸嘅嘢，佢提早俾我成長咗。我諗我都係好蠢嘅人嚟嘅，我係到40歲頭到啦，40歲頭到我先接觸到類似咁嘅嘢。我發覺原來人唔係淨係睇表面嘅喎，有好多表面好好嘅人，原來佢私底下咧做好多嘢，你諗唔到會咁做嘅。因為所以睇人咧唔可以淨係齋觀佢面上或者齋觀佢行為，其實每個人都有陰暗嘅一面。你睇下呢個人點解會去咁做咧？點解要咁樣做呢樣嘢咧？其實好多時係保護自己嘅利益啊，或者好多嘢呢樣嘢發生嘅。我哋嘅分析力都幾強啊，哥仔。練出嚟嘅啫。咁係即是話呢個世界其實都幾大，你都睇唔少人，經歷過唔少嗬。我諗我喺我童年入邊嚟講咧，我睇多人哋2-3倍，即係人性喺呢個社會入邊嗰種變化。嗱，我哋從外在去判斷嘅時候，喂，咁因為個背景啊等等咧，好多時就會俾好多優厚嘅環境包圍住你噶嘛。但係事實唔係。我10幾歲開始就已經喺工廠打工，即係暑期工嗰陣時，我去做嗰啲叫做石磨南牛仔褲，即係抬嗰啲好熱嘅。即係我爸要我哋去體驗下個社會，由人生嘅最低階層開始，去到最高階層，佢俾你去接觸過咩叫做下層嘅人，咩叫做所謂叫做上等人。我發覺下層嘅人、中下層嘅人嗰個人際關係咧係比較簡單同埋淳樸。上面嘅人咧比較虛偽同埋比較有啲勾心鬥角多啲。你去工廠打工嘅時候，佢知唔知道你嘅背景㗎？佢啲同事唔知你做工廠做咗幾耐啊？大1個月，1個月。點解1個月咧？我哋嗰時唔知道，以為一做要做1個月嘅，因為讀書咧放暑期工咧係做1個月或者2個月嘅啫嘛。咁做完嗰1個月之後咧，發覺哇好辛苦。咁做完1日已經發覺好辛苦啦。辛苦啊！係啊，1日已經好辛苦。即係嗰陣時，我哋記得我嗰陣時，我唔記得係幾多歲啦，應該係80幾年啦，80幾年。我哋做1日好似有50蚊嘅。咁嗰陣時係5蚊一個飯盒。咁嗰陣時仲有樣嘢，即係自己同自己叫做自己自嘲啲開心嘅就話工廠應該有啲工廠皇后，我哋嗰陣時記唔記得？係啊！佢睇下啲工廠皇后先，有幾靚女咁樣。好啦，發覺當你放食飯嘅時間，周身污糟邋遢嘅時候，你係唔想俾人見到你自己個樣。我哋係匿埋嘅。即係話我哋個樣又周身大汗啊，咁樣污糟邋遢。你點去睇？有個靚女行過，你都唔敢同佢打招呼。明白。咁樣係好自然地覺得如果咁嘅樣俾人見到咧，真係唔係幾好嘅咁樣。係啦。咁樣有咩唔好咧？嗬？唔知點解咪唔好。尤其是我哋細個嗰陣時，唔會諗咁多嘢噶嘛，或者唔會去斟酌咁多嘢先至去表達一樣嘢噶嘛，就好直覺性咁發揮出嚟嘅。咁你幾時開始覺得你自己係揾到你自己可以你自己嗱？你譬如好似話喺你嘅成長裏邊，你常常提嘅呢啲咁嘅背景嘅時候咧，難道你冇想過自己開創自己嘅一片天？有自己嘅世界獨立嘅咩？諗過㗎，諗過㗎。但係我睇好多嘢，尤其是細個聽我爸講太多嘢啦。你做每一件事，就算你個人有幾成功都好咧，都係一定有天時地利人和，係順序咁去嘅。你就算你人嗰 part 你做得好好嘅時候，個天同埋個地唔配合你嘅時候咧，你事半功倍嘅啫。咁何必要去搏呢樣嘢咧？即係好似我好啦，我生於呢個年代，咁巧撞啱，我睇到好多嚟緊好多災害啊咩性嘅話，喺嗰個時候我再出嚟去發奮嘅時候咧，可能真係跌到焦頭爛額嘅喎呢樣嘢。我冇必要去搏呢樣嘢嘛。況且我又唔係一定要表達自己，我要做到成功，我開咗自己嘅事唔係一樣嘢呢樣嘢嘛。
我搞到好個家庭，令到佢可以和諧，或者話呢樣已經好難度高嘅啦。其次就係話我點樣去安穩呢個家庭，我唔係話要去搏，我要有私人飛機，我有遊艇，我有食，我唔好呢啲嘢噶嘛。我只有一個安穩嘅人生咪得咯。從來都係，從來都係，因為我識太多唔同階層嘅人，我見到佢哋擁有過呢啲嘢嘅時候咧，其實係我喺我心目中睇到咧係浪費。你買隻遊艇，其實你一年出海嘅可能俾一個月出一次咧，咁一隻遊艇嘅維修費或者嗰個打理費係好貴嘅，係啊，係咪先？我連馬會都唔中意入嘅。你而家係咪馬會嘅會員啊？唔係啊，因為我發覺我冇必要做呢樣嘢，亦都冇諗過做馬主。做馬主佢哋做咪得咯。因為好簡單一樣嘢，我又唔用佢啲 facility，係咪先？我又唔中意賭博，係咪先？養隻馬，我覺得好似約束咁樣樣。即係幾樣嘢，我覺得對我嚟講冇乜呢樣嘢，冇乜嘢吸引到我。即係嗰笪地方只不過係一個 social 俾人 social 見朋友嘅地方，我唔係一定要喺度見噶嘛，係咪先？我出面見都得噶嘛，即係冇必要去做一啲咁多餘嘅嘢咯。但係呢啲咁嘅體會係40歲後啊，40歲前㗎。40歲前，哦，即係我一早已經對名利睇得好化㗎。我曾經都有試過啊。嗰陣時，譬如話擁有個叫做一筆款項啦，因為自從有陣時啲人講佢抽佢嗰啲一段段嘢出嚟擺咗去網之後咧，譬如話阿巷姐話我，佢散紙都有1億咧，呢個説話講到今日啊，人民講嘅啫嘛，我都解釋好多次，解釋我都唔想解釋啦。即係尤其是到我哋啲年紀，你仲去走去睇好多嗰啲鑽石啊、名錶啊咁樣，其實睇嚟啊嘛，買嚟做乜嘢咧？買嚟擺喺度，好啦，到你再大啲嘅時候，俾邊個咧？係咪先？嗰個擁有咧係代表肯定自己能夠擁有嘅能力同埋價值嘅。係，我明白你講乜嘢，但係我阿爸成日同我講，唔好太過追崇太多嘅名牌。你自己本身已經係一件名牌嘅時候咧，唔需要靠啲嘢襯托你。即係呢樣嘢係由細到大都咁講。有陣時我哋會着會咩咧？係因為我尊重嗰個場合，我先至會做呢啲嘢。你父親講嘅就係話咧，只要你自己係名牌就得㗎啦。你想唔想做一個名牌啊？我唔想。名牌嘅定義各有不同嘅，或者你嘅名牌嘅定義係咩？唔係一定話真係。我明，即係我可能由細路仔覺得出街，我點解要成日俾人指指點點咧？哎呀，佢係邊個仔啊？係佢同埋佢唔中意成日同人出街，因為佢太過，好似劉德華咁，你點會劉德華出街行街嘅係咪先？一年行到一次啦，你明唔明啊？咁佢話我哋細路仔嘅時候就冇呢個咁嘅開心咯，即係佢會帶你行街，可能行10分鐘佢就走㗎啦。啲人一擁埋你嘅時候咧，我就走㗎啦。睇戲咧就要睇遲人哋10分鐘入場，早10分鐘走。咁睇到佢哋睇佢做乜啫？你冇頭冇尾嘅。即係但係呢樣嘢會有咯，但係唔會多咯。咁由細到大呢樣嘢成長出嚟嘅時候，我點會想自己做一個名牌咧？因為一做咗名牌嘅時候，你得失好多嘢嘅，你冇咗自由，冇咗自己想做嘅嘢。譬如話我想出去行下街做下嘢嘅時候，唔係自己中意就可以做到嘅。我就好放屁，我唔理呢樣嘢。佢成日都講嘅呢樣嘢就係譬如話佢話你一定會有啲人唔中意你，你點做你幾好多人唔中意你嘅，你唔好介埋人哋講嘅嘢，因為大家唔同嘅教育水準、唔同嘅階層同埋唔同嘅界面嘅話咧，佢講嘅嘢可能喺佢個 part 入邊係啱嘅，但係去到你嗰 part 嘅時候咧未必啱，即係等於我成日話啦，你冇理由走去街市同個即係賣菜婆喺度講股票噶嘛，大家雞同鴨講嚟做乜嘢咧？唔需要介埋咁多嘢。你個 EQ 係咪好高㗎？我唔知算唔算高。當我聽你咁講嘅就話你咁懂得去睇人，係喺人個角度去，唔係一件好事嚟嘅。或者即係我覺得人係有氣場嘅，即係大家係同差唔多類人咧，你 feel 到嘅。即係我諗我同你都係嗰啲傾幾句偈咧，已經比較了解呢個人嘅大約係點樣樣嘅。係好容易睇到。越即係有人話你裏邊冇嘢啊！咩叫冇嘢？因為你嘅背景啊嘛，唔使去捱，唔使成啊嘛。我冇咗嗰啲有錢人嘅嗰種唔識出邊嘅世界係點。總之我自我為中心嗰種，我冇咗呢樣嘢。我有好多呢啲朋友㗎，即係佢出到嚟講嘢或者食嘢都好自我，即係我要為咗我自己，我要自己開心嘅話，我唔理人哋啲感受。我係一個調轉嘅人，我會顧咗人哋感受先理自己嘅。係咯，所以我咪同你一齊好舒服，同你傾偈好舒服咯。所以我應該去睇精神科嘅。你做精神科醫生啊，要去睇精神科啊？去睇精神科，梗係唔係啦？你咁樣講嘅就係話，如果你頭先所講嘅就係你啲咁嘅背景嘅時候咧，呢個就係你嘅生存之道啊，係讓你活得。唔係，即係我會用一個自己開心嘅方法去聽到呢件事咯。咁咪好叻仔咯，我就覺得唔係㗎，唔係㗎。喂，如果你行錯一步嘅就行
去另一條線，你就會好多憂鬱啊！其實我今日喺度諗緊嘅就係話，究竟你有冇憂鬱嗰一面嘅？有嘅，試過嘅，有嘅。但係憂鬱完又係點咧？憂鬱完你都要面對，呢啲擘大眼聽日就要面對嘢噶嘛。咁可以好撇噶嘛？有啲一路咁撇落去噶嘛。係啊，就算我而家撇落去嘅話，我諗我捱10年20年都得嘅。但何必要咁做咧？人生係得嗰80年至90年頂晒籠啦。我做乜要每日起身我唔開心或者去執着某一啲事情咧？我希望做自己做，希望做好啲自己想做嘅嘢，將自己以往經過所有嘅跌倒啊或者唔開心嘅嘢，將佢分享俾大家，得個人哋少啲呢啲咁嘅嘢咪好咯。好啊，我陣間同你講跌倒呢兩個字。但係跌倒之前，你提過好幾次你父親嘅，即使你父親對你嘅影響係幾大嘅？好大嘅。咁你父親喺呢一個藝術嘅範疇裏邊冇影響到你喺藝術方面嘅追求咩？完全有。我係完全好抗拒嘅開頭，好抗拒嘅，因為我發覺做得佢呢行嘅話，街又唔去得，係咪？人又唔見得，一係翻工，一係就匿喺屋企，咁好悶嘅，人生苦悶嘅。有時係自己睇自己啫。即係我睇咗咁多年，我睇到啊嘛。同埋佢好多時係夜晚11點12點鐘咧，就捉我哋去房屋傾偈嘅啦。哦。我由細個6歲到開始傾到10幾歲，傾到夜晚3點鐘先放你翻屋企，翻房瞓嘅。晚晚啊？係晚。咁當然咧，我每個童年入邊咧有5、6個鐘咧係做緊呢個思想教育嘅，係做到大，所以我比普通人係成長咗呢度咯，我覺得。哦。即係教你睇翻電視啊！呢個我拍戲嗰陣時嗱，呢啲嘢穿崩位啊，呢個人係嘅性格係點樣樣啊？尤其是好多佢啲同事就嚟探佢嗰陣時咧，我哋睇到噶嘛。到將來我入咗電視圈嘅時候，見到好多佢以前嘅同事，好似余明叔啊、夏萍姐啊、修哥啊呢啲，全部嘢同我哋傾偈，講翻好多佢哋往事俾我聽嘅時候咧，印證咗好多嘢噶嘛。佢每晚就同你傾偈。係啦。從另一個角度去睇，佢幫你洗腦喎。又唔好話洗腦嘅。咁洗腦有好與壞㗎嘛。係。咁咪灌輸晒一啲正向嘅嘢俾你咯。唔係正向㗎，都有啲反面嘢㗎，即係啲譬如話社會嘅黑暗啊。咁呢啲都係提醒啊嘛。提醒即係預先喺我咁低年紀嘅時候，已經話定俾你聽個社會係點樣樣。但係我哋成長都會有叛逆期㗎嘛，都會你講我聽，但我未必信。我想走出自己人生嗰套㗎嘛。嗱，你講得啱啦。我嗰陣時叛逆期咧就話，譬如話佢同我講嗱，仔，第時你識女朋友咧，有幾種女仔你唔可以識㗎。即係例如話，譬如上海嘅女仔啊、台灣嘅女仔啊、獨生女啊呢幾樣嘢，你識咗嘅話咧，你將來會好大鑊嘅。跟住解釋晒俾你聽點解啦，嗰啲脾氣啊、脾性咁樣樣，咁我就好叛逆啦。我將啲第一個唔知第二個女朋友咧，就識咗個係獨女，我完全感受佢講到嘅嘢。其次嘅話，佢譬如話你想去做啲咩，佢用一個好反面嘅教材教你嘅，即係話譬如細路仔阿爸聽講話尖沙咀開咗間大富豪夜總會喎，係去去見識啊！見識完翻嚟話翻俾我聽，究竟係點樣嘅，我都想知道。哦，咁你咪去咯。哦。後生仔你有幾多錢啫？佢一次都冇晒錢啦，咪翻嚟咁樣你講，佢又同你做朋友咯喎。你咩講晒俾佢聽嘅時候咧，佢就知道晒做啲咩咯喎。咁呢樣嘢嘅話，佢完全 handle 晒佢嘅掌握之中。加上佢原來佢師弟已經打咗俾嗰個老細，個老細係佢朋友嚟嘅原來。我仔將會秘密咁落嚟呢度，你幫我睇住佢。我完全唔知，直至佢有一日同我講話：，阿仔啊，不如你帶我去行下啦咁樣。我帶你去，你大人乜嚟嘅喎？點帶你去啊？唔怕我靜雞雞去啊？點樣靜雞雞啊？一落到去已經有個 Rolls Royce喺度等佢啦。跟住嗰個老細已經走出嚟啦，跟住完全踢爆咗。嗱，其實你落嚟有做片話仔俾你老細聽，即係佢話翻俾你聽。嗱，好多嘢係我哋已經係保護住你，暗中保護住你，你唔知嘅。但係你入邊做啲乜嘢咧，我完全清楚晒，同你翻嚟描述俾我聽嘅一模一樣。你明唔明啊？即係好多嘢係佢好醒目嘅，好犀利嘅。所以呢啲咪佢人生智慧咯。佢唔會唔俾你做，因為後生仔你點都會做噶啦。與其你去自己去做嘅時候，不如我俾你去做，我起碼知道你幾時去做啊嘛。你唔 agree 佢，即係你是否 agree 佢呢一種？我完全 agree 嘅，因為佢嗰個方法係點咧？佢會俾你做呢樣嘢，而佢預先講晒個嚟緊之後嘅一個 step 同埋個最後嗰個結果係點樣俾你聽。咁即係某程度睇，你擺佈緊我噶咯喎？唔係擺佈，我預先判定你會有咁樣做，你會見到啲嘢，你會喺邊度跌低。譬如話你想炒股票啊，好啊炒啊，你有幾錢炒啊？嗱，話俾你聽，你到尾你都係輸晒㗎啦咁樣，即係預先話俾你聽。點到尾唔止輸晒添，到尾係仲要問佢，同佢食緊飯，佢要我喺度，好唔憂心咁樣睇住嗰啲機，嗰時有啲機㗎嘛，喺度好憂心咁樣，跟住咩事啊？我話冇乜事，食嘢食嘢。跟住其實嗰陣時可能係輸緊幾百萬，但我得幾廿萬找數嘅啫，一路跳，我自己喺度點算咧？點搞數咧？直至翻到屋企佢同我講：
點啊？幫你一次啦，講啦咁樣，哇挑通晒眼眉。哇！咁勁嘅你老豆，係啊，即係所以話佢睇嘢好清晰。唔怪得知佢真係你偶像嚟喎。係啊，即係佢將你自己會做嘅嘢，或者你嚟緊會有啲咩結果嘅嘢，話晒俾你聽。譬如話你識呢個女朋友，帶翻去睇俾佢睇完之後，得㗎啦。你3個月到你會甩拖㗎啦。中嗱一次就中，2次就中，3次就中時候，以後你對佢講嘅嘢係咪好聽？即係佢俾你去做啊！我而家我教人我都係咁教嘅，教我啲朋友啊，教我啲侄仔啊，全部咁教。你父親 set 嗰條線咁高，即係你頭先講佢又好聰明啦，挑通眼眉啦。即係以你某程度底下，你又好自知道自己有點謙虛嘅時候，都幾難達到佢嗰條線嘅喎。一世達唔到，我有佢3成我都已經好好啦。咁勁嗬！有佢3成已經好啦。即係我哋成日嗰啲後生仔會問一個問題：點解你咁有成就，你會揀個老婆咁惡咧？即係呢個係我到而家，即係到我細個都命係咪咧？你信唔信命？佢話呢個世界咧好多嘢一粒一突嘅，一粒一突嘅。你如果冇咗呢個人去輔助你嘅時候咧，你可能佢嘅成就冇咁高嘅。佢繼續爛倒落去嘅話，你可能輸晒啲嘢。即係佢有樣嘢好似有樣咬住咗佢，一 hold 住佢，唔好俾佢賭咗咁多錢嘅話，係一個幫助嚟嘅。凡事有兩面嗬。所以佢成日都講㗎，你將來第二時揾老婆嘅話咧，要小心啲揾。一個女人會影響一個男人嘅一生嘅。話就話小心啲揾啫，有時鬼迷心竅噶嘛，情難自控。所以呢啲咪叫做因果咯。即係我已經係一個好百厭嘅人㗎啦。1對1已經係一件好困難嘅事，我仲要1對3嘅話咧，係咯係咯，挑戰自己極限嘅係。咁你要兼顧3個人嘅感受，會唔會好辛苦㗎？唔止，仲有背後嗰啲咧，老豆老母啊，嗰啲就要。睇你點去 handle 嘅啫，即係你點去交代俾佢身邊後邊嘅人，即係佢有啲好多人話，你又唔同佢結婚，咁但係同佢一齊嘅，你要俾到佢個感覺就話，呢個男仔係信得過嘅先，即係唔係玩玩下嘅先，因為好多我哋呢行入邊嘅人，即係叫做即係話我同你一齊時候，唔啱就走啦咁樣，好多人會覺得呢行比較複雜噶嘛。咁你出嚟做嘢嗰個方法，我原來喺鏡頭前面我做嘢係咁樣嘅，鏡頭後面我做嘢係好一件一件好積極嘅，係另外一樣嘢噶嘛，有啲叫人設啊嘛。冇道理咯。人與人之間嘅溝通咧，我又即係你見到啲 case 啦，我成日聽你嗰啲節目嗰陣時，係咪先？好多唔同嘅人有唔同嘅故仔㗎嘛。但我係想講咧，人越大咧，就越唔敢 jump to the conclusion，係啊，越唔敢啊。即係所以我哋成日都講話你大家唔同嘅年齡有唔同嘅變化，每一個人7、8年都有個轉變，一個性格轉變。可能佢後生係比較放蕩不羈啊，或者係年少氣盛啊。大家而家年紀大咗嘅時候咧，變咗另外一個人嘅層次嘅話咧，俾機會人哋繼續去做嘢。咁大個仔一路走來，你都係聽教聽話㗎。即係聽教聽話呢條路咧都唔容易，因為你都有一個唔易，因為我係大仔啊嘛，我大仔。啱啦，你講話你哋係大仔嘅話，會唔會喺家庭裏邊咧，你要承受呢個角色嘅時候壓力好大咧？壓力冇嘅，你試下做嘢，我都有做錯嘅嘢嘅，我都會有做錯嘅嘢嘅。但係到你諗下點去補救嘅時候咧，睇下你自己嘅能力做唔做到咯。係咪先？即係我唔想做一個話，我係大我就壓住晒啲細，我唔中意做呢樣嘢，所以我都放俾佢哋去做好多嘢。即係要壓到嘅，但冇呢個必要咯。頭先提過嘅就係你父親咧會安排好多等你去經歷嘅喺背後。舉個例子嘅就係話，因為你頭先講大富豪呢一個 case 啦嚇，咁我突然間就會喺度諗，細個嘅時候佢每個月俾你嘅零用錢幾多？我哋冇乜零用錢嘅喎，零用錢係咁你大富豪啲錢邊度嚟啊？自己利是先儲翻嚟嘅，即係可能儲咗6、7年。你冇 sponsor 嘅？冇 sponsor 嘅。我唔係好記得啦。總之係嗰陣時，我諗我哋幾個人落去萬零2萬蚊到啦。係啊，萬2蚊到啦，閒閒地個4、5萬㗎。我記得佢哋即係佢已經暗中地同我哋搞個價，即係佢哋已經暗中折頭你啊。可能都唔知嘅，即係我試過落過一次埋張單係200零幾蚊。我話嚇200零幾蚊，點解會咁平嘅？冇，我哋叫你落嚟開間房俾我哋睇下足球世界盃。因為佢哋啲內部員工係唔可以開嘅，所有嘢簽晒你俾你，我哋又唔會有啲咩嘅，坐喺度傾下偈睇下波咁嘅啫。一埋得哇，唔係咁平嘅話，我都唔好意思。啲人會覺得嘛，你屋企大把錢啊嘛，唔係好嚴嘅我哋嗱，第一冇乜咁多玩具嘅，亦都唔係成日有電視睇嘅嗰陣時細路仔。因為你學業成績唔好嘅時候咧，呢啲嘢係冇晒嘅。咁唯有咧就要走精面啦，氹個老豆。哇！
嗰架電單車仔50cc 好似幾好玩咁喎，你不如你買翻嚟玩啦。就佢去帶佢去睇玩具，佢有興趣嘅時候咧，佢就買翻嚟玩，跟住之後我哋就黐嚟玩。哦，係好多呢啲係用啲嘢咯。你有做一個網上嘅節目叫做娛樂好好玩，係嚇，娛樂圈好唔好玩啊？娛樂圈有咩？其實頭先我坐得你個問題係有咩咁好玩？我好想聽下你。我覺得娛樂圈係一個濃縮咗嘅時代，即係譬如話我個人出嚟呢個社會度，我喺娛樂圈度浸1年，等於我喺社會度浸咗5年，即係俾到我嘅感覺。即係個人際關係啊、面色啊、即係面口啊，或者對人嘅態度啊，或者你要上游嘅時候，你要付出幾多啊，或者你要犧牲幾多嘢啊，你係要有一個平衡，自己去即係點啊掙扎啊，好多嘢睇到咯。即係我諗讀出嚟做工未必睇到呢樣嘢。係你願意去睇，願意去經歷啫。唔係我願意去睇啊，係我唔覺意睇到啊。真係好好玩㗎娛樂圈。娛樂好好玩啊！真係你覺得好好玩？我覺得唔係幾好玩嘅。嚇，即係你會好小心，即係小心翼翼地去做某樣嘢。原來你個人太過率直，或者太過蠱惑，或者太過有上進心、有機心嘅話咧，其實俾我嗰個感覺就係話咧，所有年紀大過你嘅人咧，其實你一喐咧就睇到你做乜嘢嘅。嗯，即係你有少少一起步想喐嘅話咧，其實啲長輩已經係睇到晒嘅，單在佢教唔教你，或者佢提唔提醒你咁解。但係你當日咧，即係被安排進入呢個娛樂圈嘅時候咧，只係因為2個字聽話，係中唔中意㗎？完全唔中意。但我又見到你又會有唱歌喎，唱歌都 OK 嘅喎。咁我 OK 嘅啫，呢樣嘢佢哋會俾你機會都去試噶嘛。其實好多嘢係。但係當你真係去投入嘅時候，你真係我又覺得你真係豁出去嘅喎。當你做咗一段時間嘅時候，你覺得啊，原來我都要對得翻呢份職業有一樣嘢嘅時候，你都有要求啦。嘅時候越做越好咯。即係其實如果俾咗呢個角色我，或者俾呢樣嘢我做嘅時候，我盡量會 handle 得我認為我自己過到自己嗰個層嗰個要求先咯。你幾時開始覺得咧？即係當年你入娛樂圈嘅時候咧，人哋睇到嘅係呢一個鄧兆尊，而唔係睇到新馬師曾嘅仔咧？我諗起碼去到2000幾年啊，起碼係去到呢個時間，即係佢過咗身之後，我睇到一過身之後嗰種人情冷暖同埋人在人情在嗰樣嘢睇到出嚟啦。人在人情在啊！係啦，即係人喺度嘅時候，你會俾面你，因為你父親喺度嘅時候，有好多嘢會 take care 你。當呢個人一唔喺度嘅時候，嗰種關係即刻會最緊淡咗好多。真係人走茶涼啊！睇得到嘅，人性嚟嘅。係咁為咗再睇得到之後，就發覺啊，咁都係時候等我自己睇我自己而家嘅我會喺呢個圈入邊去到一個咩嘅地位，或者有啲咩嘢可以自己可以 handle 到啦。呢樣嘢都開心嘅，即係原來冇咗佢嘅庇蔭之後咧，我出嚟會係點樣咯？你想喺呢個圈裏邊有成就嘛？每個人都想㗎啦。你想點樣為之成就咧？嗱，呢樣嘢要睇你自己想擺幾多喺度。你咧？即係譬如話，你要我揞住個良心，或者做一啲我自己過唔到自己嗰關嘅嘢咧，我自問我比較弱，我做唔到嘅話咧，你要我上到幾高嘅話咧，我做唔到，去唔到啦。即係我要去到一線或者做咩性嘅話咧，要經歷一啲嘢，或者我犧牲一啲我自己唔想做嘅嘢嘅時候咧，我情願唔去。人睇同你自己感受係兩回事啊！你覺得你自己係咪娛樂圈中人咧？半個啦，半個啦。即係講真一句，我睇我自己得20歲到嘅啫，再去嘅話，我為乜要用廿年嘅時光入邊，我仲要去硬生去搏一樣嘢翻嚟？而係講真一句，我哋一個人過咗身嘅時候，100年之後就人哋唔認得你嘅，唔記得你嘅啦。何必要再做呢樣嘢咧？我為翻自己做一啲自己應該要做嘅嘢，鋪排一啲自己應該要鋪排嘅嘢咯。咁人都有個 dream 噶嘛？有 dream 唔係一定要實現到嘅。嚇，幾好啊！你哋同埋呢樣嘢，根本冇乜壓力啊，哥仔。冇壓力。如果你講呢句有 dream 咧，唔係一定要實現到嘅喎。啊，你呢一句又真係，即係可能我已經過咗實現個 dream 嗰個年齡，嗰個魄力啊。即係你個 dream 仲喺度嘅。 dream 冇咗都唔記得咯。我而家見到佢今日嚟做訪問，得個 dream 我都未見過你係咪先？但係我同你知道你太多年，識太多年啦。聽你嘅節目太多年，即係一個都叫做一個 dream 啊，係咪先？啊，佢終於揾我做嘢咯喎！阿朱又見到個真人，幾開心。多謝你啊！我多謝你今日出現喺我側邊啊！唔係真㗎。係啊，我呢一份感激都係真㗎。係嚇，咁但係頭先講嘅就係你父親對於你嘅影響咁大嘅時候咧，佢嘅離開咪喺你嘅生活裏邊會唔會有一個好大嘅衝擊咧？唔會，
又或者當佢已經身體一路咁衰弱嘅時候咧，對於你嚟講，又會唔會好大嘅衝擊咧？即係佢會臨走前俾到好多我喺電視或者電影錯誤灌輸到嘅知識俾我咯。即係譬如話，人哋話一個人過身咁就死咗，係唔係呢件事嚟嘅？當你親身去見過嘅時候，原來一個人由佢講完嘢，最後一句到佢真係走嘅時候，係需要起碼半個鐘頭。而呢半個鐘頭入邊，佢係冇反應俾到你，但係睇住個心跳係咁跳，越跳越少，越跳越少嘅時候，你個感觸會係點樣咯？即係好多嘢係誤導咗我，而係我真心體會到嘅時候咧，係另外一樣嘢。同埋佢臨走前咩叫回光返照咧？我又明白啦。終於好多人話個人明明喺突然間好翻，咁話原來真係有呢樣嘢喎。即係個人唔好病咁，突然間有一日好精神，落床坐喺度同你傾偈，掹晒啲喉同你傾偈，傾日咗2-3日之後，咁就去咗啦。即係原來人真係會有一段時間係會突然間好健康咗，而係交低佢應該要交低嘅嘢，或者佢再將最後佢應該要講嘅嘢講俾你之後，佢又變翻病，跟住就拜拜咗啦。你嘅父親走同你媽媽走，你嘅體會感受有什麼分別啊？爸爸走就係會講翻俾你聽，佢仲會係極力喺最後嗰段時間度，仲要將佢最後想灌輸俾你聽嘅知識講埋俾你聽。即係嗱，有啲嘢而咁樣將來會遇到啲嘢嘅時候，你應該點去處理咧？哇！但係媽咪走唔到啦。媽咪走之前咧，佢喺即係模糊中嘅時候，或者乜仲係輕微清醒嘅時候咧，佢會同你講：記住要做好啲自己嘅一個榜樣啊！你係邊個仔啊？你要幫我爭翻啖氣，幫我爭光或者即係佢個心嘅心結會將佢講咗俾你聽。即係會有唔同。原來每一個人有一個心結，到尾都未達成到嘅時候，佢會喺佢最後嘅時候會話俾你聽呢樣嘢。但係你父親彌留嘅時候，佢都係講俾你聽人生嘅道理啊！即係我會留意到一樣嘢就係話，原來一個人咧好得意嘅，你嘅人生係好容易俾人編排咗，我哋叫做編碼咗。即係諗下佢成就係因為佢唱歌唱得好聽，同埋唱啲比較悲情嘅歌，多數係關於一啲夫婦之間啊，即係嗰啲粵曲啊，都係即係個老婆病啊，或者俾人搞擺緊咩嗰啲咧。原來現實生活佢嘅生活同嗰個歌係好吻合嘅話，佢唱出咗呢一個感情出嚟，係比普通人特別好嘅。就呢個就係佢嘅人生就咁樣啦。其實戲劇都係戲如人生啊嘛，成日都講來自生活㗎啦。係啦，藝術嘅創作都係嚟自生活㗎啦。唔係點會感動到我哋咧？係咯，所以好多嘢係我發覺咗，原來每個人做每一件事都有一早安排定咗㗎啦，唔到你去抗拒嘅。即係你可以掙扎，但係你只可以跳出少少咯。唔到你抗拒嘅呢一句咧，我唔反對，但係你呢個體會又係幾時開始嘅咧？我成日覺得我哋一定會喺蛻變嘅過程裏邊，一定會經過掙扎啊、挑戰啊、妥協啊、頑強嘅抵抗啊、反對啊咁啊。我慶幸就話，而家我就算我點樣做嘢法，點樣成嘅話，起碼我都仲有少少嘅傲氣。我唔會為五斗米嚟折腰，因為好多有才華有成嘅人，到佢真係而家大時勢唔好嘅時候，佢都要屈就一啲好唔想做嘅嘢嘅時候咧，佢有種唔開心嘅嘢。起碼我冇咗呢個壓力，同埋冇咗呢個需要先。鄧兆尊，你講呢句嘢咧，係要睇個角色嘅。係啊，我明啊。我明啊！你講來梗係咩啦？有啲人就會覺得你講來咁啊，梗係輕鬆啦。你講來嘅就係我唔會為即係我好慶幸，我仲有少少呢個餐市可以做到嘢。因為我記得我有一個行內嘅前輩同我講過㗎，當你袋裏邊有錢去逼巴士，同你因為冇錢而去逼巴士，同樣喺嗰架巴士個感受係唔同嘅。完全正確，完全正確。外觀咧就好似一樣。係。但係有啲人佢連巴士都唔肯逼嗰啲，咪仲麻煩，你明唔明？你身邊一定有啲人嘅，起碼我肯上呢個巴士先。有啲人連上都唔肯上呢個巴士。咁我覺得其實近年間有一樣嘢咧，我即係你講過呢個位咧，我都可以即係請教一下你嘅就係顏聯冇坐巴士就折墮嘅，未必嘅。唔係，你聽我講，舉個例啊，鄧兆尊坐巴士就貼地嘅。你明唔明啊？我明。點解咧？你明唔明咧？明係啊。點解個世界會係咁？你明啊嘛？我明。你點樣去解釋呢樣嘢？顏聯冇坐巴士，我舉個例子，顏聯冇坐巴士咧就折墮啦。鄧兆尊坐巴士咧就貼地嘅。顏聯冇踎大排檔咧又係即係唔掂啦。
你踎大排檔咧就貼地嘅係。嚇。所以唔好太過去執着世人對你嘅批判。即係如果你太過執着呢樣嘢嘅時候，因為我成日都講啦，人哋點講你，就算而家森師傅話你講呢句説話，佢講完之後，其實冇乜影響嘅喎。佢話你啫嘛，因為佢有冇坐大排檔咧？佢未必。所以你頭先講一句我好幾感動嘅，即係你父親同你講嘅就係話，最緊要將自己即係做成自己係一個名牌。我哋唔好講名牌，但係佢做成自己係一個牌子。冇錯啦，即係呢個就係但係佢自己都成日都 identity 講，唔好當自己係一個藝人就與眾不同。藝人只不過係一個我哋古代思想入邊咧排第7、排第8階層嘅人嚟嘅啫，係低過妓女少少嘅，低過妓女同埋低過書生少少嘅。藝人就係呢個樣嘢。我哋係食八方飯嘅，所以咧變咗嘅話咧，好多時咧唔好太高估咗自己，唔好擺自己個位太高。我哋比普通人都仲要低嘅。呢個就係佢而家同我咁講。但係要名牌喎，所以好矛盾嘅好多嘢。唔係其實嗰個名牌係個意義係好闊嘅。其實每一個人都係一個名牌嚟㗎，都係 label 㗎。即係你自己個領域入邊，可能你真係一個要出眾嘅人，係所以唔需要同人比嘅。人比人比死人。但係人有時會不自覺跌落去比較啊嘛。但比較其實幾慘。何必要比較啫？我成日都講，佢又係食一碗飯，我又係食一碗飯，最多碗飯，你碗飯貴過我啫，我碗飯都係一碗飯，你都係食。但係你有冇發覺咧？有時因為你嘅背景嘅問題咧，你講捱苦咧，對於某些人嚟講咧，佢覺得說服力唔夠咁。你有冇諗過一樣嘢就係話，我哋分開啲嘢睇啊？點解無啦啦會有啲新聞講你又係咁啄住我有幾多身家咧？而唔啄下其他啲成功人士咧？會唔會係有啲人特登要做呢樣嘢去整死你呢？明唔明？等到觀眾誤會咗你有呢樣嘢呢，有冇一個諗法咁諗過呢？我有喎。講收入講揾嘢，好多人喺我圈入邊揾得多我啦，係咪先？點解你唔講下人哋啲身家係要啄住我嚟講呢？會唔會係特登你似一個局嚟局限咗我嘅發展，或者局限咗我人哋觀眾俾我嘅印象呢？呢樣嘢我會咁諗下嘅喎。邊個人做呢樣嘢呢？邊個有咁嘅權力？邊個有咁嘅勢力去搞到咁多傳媒去服從佢去做呢樣嘢呢？有冇諗過呢個問題？我有諗過嘅喎，即係何必要將住我一個咁嘅籍籍無名嘅3、4線人咧？冇必要嘅喎。究竟佢哋點解要做呢個動機？究竟咩原因咧？我會諗下呢樣嘢喎。唔知咁簡單。幾時開始諗呢樣嘢啊？一早已經諗過。好啊，就從呢個角度去睇嘅就係話，你覺得由你入行到而家為止啊，你覺得嗰個傳媒嗱調轉講，你做咁多年，你覺得傳媒會唔會有人會控制到佢咧？嗱。其實傳媒嘅嘢咧，喺我哋嗰個年代80、90年代咧，係分咗兩邊。我唔知你有冇留意到，即係有兩個好大嘅傳媒機構，東方蘋果係兩邊係兩性化嘅。即係呢個東方寫人聯會係好嘅，呢個蘋果就寫人聯會係衰嘅啦，係對立咁。唔知點解好奇怪，尤其是即係下邊周刊都一樣嘅。所以你話啲傳媒錫唔錫你咧，好難講。你同黐呢邊嘅時候，嗰邊就會寫你衰；黐嗰邊嘅話，呢邊就會寫你衰，一定嘅。有時我會睇嘅就係話咧，喺呢一個圈子裏邊咧，只要係極端嘅話，可以引發到衝突矛盾咧。有㗎，就係一個題目啦。一個題目嚇，即係譬如好似話，佢未必會寫呢個鄧兆尊去行善嘅喎。係啊。嚇，就會寫鄧兆尊落大富豪嘅喎。係啊，唔緊要，因為我已經睇到好快呢樣嘢。但係有啲未 hurt 過你，冇傷到你。冇。因為我由頭到尾我都成日講嗰句嘅啦。由第一日入娛樂圈，係啊，到而家為止都冇傷到你。冇㗎，即係等於好多時嗰陣時有好多緋聞好多成。係啊。我翻到去交代俾我身邊嗰個啫嘛。我日翻工放工，我一日翻屋企㗎啦。我仲點同嗰個傳聞嗰個緋聞嗰人有咩拉楞咧？你覺得有問題嘅？咁個冤枉你啊嘛，咁你又冇乜所謂。唔緊要，我帶嗰個冤枉，帶嗰個冤枉嗰個女仔翻屋企同佢食飯咯。唔睇下係咪咯？眉頭眼額，女人睇嘢好直覺，好犀利嘅。咁係，你老豆都教你唔少啦。呢啲係啊，所以睇得好透呢樣嘢。好啊。咁然後我再睇翻嘅就即係你話你睇得好透嘅同時嘅就係咪你93年已經拍國產007㗎嘛？係嘛？934啦，934啦，咁上下啦。我想問嗰陣時有冇片酬？有。有冇代薄你？我唔記，好似係7、8千蚊一日。又或者揾你去拍嘅時候，你會知道嗰個角色㗎嘛？大約知啦，但係去到冇改晒嘅。但係有冇諗住會拒絕咧？唔會，嗰陣時咩都想試。咩都想。其一，其二嘅話，
哇，同自己嘅偶像啊星爺拍戲喎，咁亦都好有呢個即係叫做佢揾到我嘅話，都好有呢個開心。咁但係你都好想唔想俾人醜化噶嘛？我嗰陣時冇諗呢樣嘢喎。哦，即係就覺得有份參與呢一個咁嘅片嘅話咧，已經係一個榮幸嘅話，冇諗過呢樣嘢喎。儘管喺往後嘅日子裏邊咧，有人攞嚟開玩笑，你都覺得一笑置之。因為嗰陣時我記得我有個老師曾志偉同我講嗰樣嘢，佢話一個人如果肯俾你做一個下把位嘅時候咧，呢個人係好錫你，因為下把位嘅人咧，我下把即係俾人蝦嗰個，就好有觀眾緣嘅，大家都幫你嘅，一定係畫上把嗰個人嘅。我覺得以鄧兆尊嗰個背景啊，佢又肯喎，咁我覺得即係呢個我係百思不得其解嘅嚇，同埋因為佢媽媽都好想擁佢入呢個圈噶嘛，係咪啊？但係點解佢肯做咧？咁我又覺得唔使啫，嗰啲嘢你明唔明啊？心我明啦乜嘢，但係嗰陣時嗱有啲揾黃晶導演揾你嘅時候，我覺得晶哥唔識我呢個人噶嘛，無啦揾到我去做呢樣嘢，加上去到現場，佢對我個態度又好好嘅，咁我覺得有機會接觸下呢啲叫做我哋叫做咩？跳出個電視圈，走入個電影圈嗰度嗰種感覺，去了解人點樣做嘢啦，咁樣係有種好奇心嘅。咁得到咗幾好啊，唔覺。但係喺呢一個行業裏邊咧，你越入到去，你係越中意咧，又越覺得你越係同佢更加保持距離咧。開頭又係有一個好奇心，想入去見下唔同嘅明星嘅，即係咁樣點樣？當你即係等於我都有偶像，我都有成。當你識咗呢個人真人嘅時候，發覺原來有好多嘢係我哋睇唔到嘅。好啦，當識耐咗嘅時候，咦有啲嘢好似點解啲同自己諗嘅嘢好大出入嘅咧？咁樣就對呢個圈嗰個好奇或者嗰樣嘢咧，就有咗個距離咁啦。就發覺原來佢有啲嘢都係同我平時諗嘅唔同嘅。原來佢都係一個唔係太過好嘅人啊，或者咩成日了解到。明白㗎。咁嘅時候，你又保持咗個距離。所以人有時人與人之間保持一定嘅距離咧，仍然可以保持咗一個想像嘅空間咧，會快樂好多個。係啊，但係好多時我都好有好笨嘅，我都有啲挑戰嘅。即係等於人哋成日講話，唔好俾人哋知道你太多你自己私人嘅嘢。但喺礙於我嘅職業上咧，好多時咧我都要情願放晒俾你知一樣。我都係一個挑戰自己嘅嘢。其實呢樣嘢唔應該咁做，即係我個家教入邊應唔應該咁做。但係我覺得我暫時可以處理到嘅時候，我去搏一搏睇睇咯。如果你選擇咁去做嘅時候，代表因為你個抵抗力勁啊嘛。唔係，即係我就算你嘅馬步扎得，我就算真係投錯咗呢一注之後咧，我睇到我最後嗰個點樣結果係點樣，我可以感受到我壓力受到嘛。因為我覺得佢就係話你一路走來幾多風雨，即係一啲即係一啲嘅報導咧，你都可以即係咁硬淨企到而家。咁而家嗰啲咁嘅風風雨雨算係乜嘢啊？咪得啖笑咯！我哋雲淡風輕大過咗咪算咯。係啊，你講得幾啱喎？呢四個字係咪？雲淡風輕喎，係幾係你喎而家。但係你雲淡風輕嘅同時，你都即係有方向嘅喎。我會睇到嗰個最低嗰條線喺邊度咯。我最多咪貼住佢咁線住畫長咁行咯，唔會跌低過呢條線。以前我冇嘅，以前我人哋我做乜一定做嘅，而家我都會推下嘅。但係咧，即係我曾幾何時亦都聽過咧，就係話你身邊嗰啲紅顏知己曾經陪你走過你人生嘅低潮啊！有嘅，有嘅。阿哥仔好多時咧，我哋又會覺得即係鄧兆尊有人生嘅低潮。你諗一樣嘢，而家好多表面上好有地位或者好有錢嘅人，即係我覺得最簡單呢半年，因為人哋會覺得你係二世祖啊嘛。嗱，坦白講句最簡單嘢，發哥而家都買咗咁多物業啦，發哥有50幾億身家，點解要咁急放咁多物業咧？有冇諗過呢個問題咧？或者有好多唔同另外嘅明星擺咗出嚟放售佢自己嘅嘢，放咗1年2年，好啦，直情低過佢入市價都仲要放咗佢咧。咁究竟呢一啲所謂叫做好有名或者好出眾嘅明星，佢私底下嗰個經濟能力或者我哋嗰個現金流係咪真可以 handle 到咧？點解如果你本身如果你冇問題嘅話，點解我要喺個市價低嗰度先放自己啲嘢嘅啫？一定有個原因噶嘛。咁但係好多人覺得佢可能表面我哋叫偽表面風光，好多大把啲人。其實我唔想做呢樣嘢，咁簡單。你唔想做表面風光，我冇必要
披住一個假嘅殼喺度死撐俾人睇呢樣嘢。我係咁就係咁，我唔中意俾壓力自己。所以我就係我頭先講嘅啫嘛，即係鄧兆尊人生嘅低潮，佢嘅紅顏知己曾經諗過即係掏腰包去幫你。咁人生有咩得？人生嘅低潮唔係健康，就係經濟㗎咯。嗱，好簡單，我最講咗最簡單一樣嘢。從來都唔嗱，即係呢個我喺個角喺我嗰個比較因為你冇膚淺嘅角度去未有嗰個睇。經驗啊嘛。即係譬如好簡單，好啦，我自己嗰陣時家庭有一個叫做事件出咗嚟啦。係啊 OK，好啦，打官司啦。係啊，打官司嗰陣時咧，記住一樣嘢就係話，官司上面所有關於嗰兩位主人翁嘅 account 係 lock 晒嘅喎。呢個我知就係係啊，lock 晒嘅喎。哦咁我點樣去處理呢一平時嗰啲叫行往嘅使費咧，開支嘅使費咧？加上我爸入咗醫院咯喎，我自己嗰陣時冇咁多現金嘅喎。你知唔知佢出院嗰陣時係俾咗幾多錢出院費？係1900幾萬。我點樣每日擘大眼，我係要撲20萬，每一個禮拜找呢條數。醫院係唔會話俾你擲級數擲咁耐嘅。你自己一肩擔承啊？係啊，咁你諗下，我點樣捱我阿爸住醫院200日咧？呢200日入邊，我每一日擘大眼，我揾20萬。咁20萬喺邊度揾出嚟咧？即係呢樣嘢，嗰時仲要係我翻緊工喎 TVB 翻緊工嘅喎，醫院有事打俾我嘅時候，我係着住古裝衝去醫院嘅喎。而係公司亦都配合我，係俾我有時我話我真係唔得啦，可能有啲問題出現咗，佢即刻醫院打嚟，即刻要走嘅話，佢都即刻放我走。所以 TVB 對我係幾好嘅嗰陣時係。咁呢啲日子咪好捱嘅日子咯。捱咗幾耐啊？捱咗我諗都有年幾2年啦。每日出門口有30個全部喺度等你喎。係啊，你明唔明啊？係幾慘。咁你諗下係完全你行出去，你答唔晒嗰啲問題，你行唔出去第一步喎。呢樣嘢，咁呢辦法都冇辦法㗎。咁嗰年幾2年嘅時間，係咪就係你感覺活喺地獄咧？因為其實你都可以係比地獄仲慘。僥倖地咧，嗰陣時咧，我哋啱啱又買咗每兄弟姊妹每人1層樓，啱啱賣晒嗰3層樓，啱啱就 cover 晒嗰個醫院出門院個手續。咁就好運地賣咗咗，賣唔到嘅話就死咗㗎咯。即係好多時，我覺得冥冥中係有個主宰喺度整定咗，咁解。有時我哋回頭先咁講嘅啫。咁我係生活喺嗰個叫乜？個風浪當中嘛。隻船點樣漂？每日點樣有咩？我喺度睇住噶嘛。咁我係一個掌舵人。嗰陣時我年紀最大。係。唔係嘅話，咁點搞啊？冇得搞㗎嘛。咬實牙根捱嗰一段日子。係啊。有冇灰心過？有冇？冇。有冇？都有朋友睇到好多嘢嘅，即係有更加嗱，當然你啱啦。嗰個位裏邊，當你去到嗰個時候，人哋睇得你以為你好好，係而係你覺得你啲好嘅朋友同你講嗱，其實我係咁樣樣嘅，你可唔可以即係幫我？你睇到嗰種人情冷現出嚟啦。有啲人就話我幫你，有啲人就話我都係唔係好得乜。一樣我知嘅，你幫人嘅話咧，幫100個、幫1000個咧，真係可以還得翻俾你嘅咧，唔會多過1、2個。咁但係嗰班人信任你嘅時候，你咪覺得呢個朋友真係喺我最患難嘅時候，真係會伸出個援手去幫你。其實唔幫都冇問題㗎，係咪先？一個有錢仔垂落啫嘛，冇乜嘢嘅。即係表面人哋覺得係有錢仔嘅人。咁我都已經睇得好透好多嘢，所以冇所謂。但係你嗰段日子咧，即係咁難過嘅日子咧，你嘅情緒啊等等都冇影響到嘅，你真係有。我嗰時即係好多時有鬼剃頭添，即係話甩頭髮。即係你有好多嘢係。點解成日都撩住頭髮咁樣？我話有時諗嘢，好多嘢呢啲嘢出現過，曾經有。但係我唔費事同嗰人講都冇乜所謂。嗰陣時你都已經有啲紅顏知己喺側邊㗎啦。有。佢陪你一齊走過嘅。有。係啊，我話我咪教咗咪同你講咧，即係我話喺個餐廳裏邊咧，嗰個老闆娘咧同2個女士喺度討論緊你嘅時候，我覺得真係好奇妙啊！我覺得呢件事好奇妙。咁佢就啲女人黐埋佢嘅都係為咗錢嘅啫。咁樣呢個係正常㗎。呢個係大部分90%嘅或者80%嘅人會做嘅嘢。而家仲有好多申請緊入嚟㗎。即係譬如我啲帳號啊、抖音啊咩好多講啲廢話喺度，有呢大把啲嘢。但係我冇必要去 handle 呢樣嘢啦。講真一句，咁我又唔係求嗰啲嘢。係。咁你嗰段日子就點過㗎？每日就係你頭先所講嘅。最緊要就搞掂個醫藥費啦。係啦。因為嗰陣時我哋請咗唔知5、6個 professor 去睇我爸噶嘛，全部都係全香港最 top 嘅。咁就好僥倖地喺呢個時間入邊咧，識晒所有醫學界嘅所有叫高人啊，最 top 嗰扎人士咧，到今時今日都係一個朋友嘅性質好好。有冇孤軍作戰嘅感覺？都冇嘅，又起碼
一班兄弟姊妹喺度睇住咯。即係咪叫做聽話聽教嘅爭好遠嘅。好彩，幾時先覺得係真係走過嗰個危機或者嗰個低谷啊？即係有一樣嘢最難 handle 係咩咧？就係、你打緊官司嘅時候，對面嗰個人係你親人。係啊。 OK， 但係佢係用緊好唔同嘅方法去講緊一啲好無謂嘅嘢，而係一啲唔係證實嘅嘢。你去做呢樣嘢嘅，為乜咧？係咪先？咁但係如果你唔一錘打低佢嘅時候，呢樣嘢就好似一樣嘢不斷咁去重複喺你隔離度 ，V 好似烏蠅咁樣嘅話咧，亦都好麻煩。咁個抉擇係要好難做咯。呢樣嘢。金錢係咪萬惡㗎？係，我覺得係，但冇人唔得喎。係咪先？佢惡喺邊？我喺邊佢可以無所不能，可以無所不能。即係我話俾你聽，你只要有金錢嘅話，即係黑可以寫翻白，白可以寫翻黑，係得嘅。尤其是我讀過一年法律，我知道咗法律嘅嘢嘅時候咧，加上好多嘢係任你點變啫嘛。所以周星馳義氣好好嘅，佢將人性嘅嘢係用一個好簡單嘅笑話講俾你聽。其實係悲劇嚟嘅。其實係悲劇嚟嘅，你睇落去覺得好笑啫。其實當你處身呢個時候咧，就發覺係唔好。係你搭落去，其實有淚水嘅。係有淚水嘅，係有好多變化嘅。佢用咗呢種方式去演繹嗰樣嘢。係啊，冇錯。其實佢啲笑劇全部都係悲劇嚟嘅。冇錯啦。係，所以每一個咧引人笑嘅人嘅背後都係一個悲劇嘅角色嘅。每一個笑匠背後，佢都係一個好古董、好木肅同埋好唔中意講嘢嘅人嚟。即係當你成日氹人笑之後咧，真人係好唔出講嘢、唔出聲嘅。同埋係有少少怪怪地嘅。耐咗之後，其實喺呢一段日子，你學到咩咧？喺嗰段低谷裏邊，學到好多事係唔可以依賴你自己以前所有嘅人脈，尤其是屋企俾你嘅人脈。到佢真係唔喺度嘅時候，嗰啲人脈就好多斷晒㗎啦，好多斷晒㗎啦。咁你要靠自己去諗呢個人好唔好揾佢咧？呢個人需唔需要嗌佢幫忙咧，或者咩成咧？你要出口嘅話咧，好難。開口求人難唔難㗎？好難，好難。個難係難在自己嘅自尊，因為難在邊度？唔係自尊，而係因為有太多人同我哋講緊你同樣嘅嘢，即係譬如話，我想同你借3000萬咁樣，你開口。呢樣嘢可能好多人都開口講過，或者我同佢借1000蚊咁樣開口講。但係你要承諾到俾自己覺得，我一定要去履行翻自己呢個應有嘅債務，我要做咗翻俾人哋，而唔係到時賴皮。我冇啊，我真係咩㗎？我做唔出呢樣嘢咯。即係我問得你做呢樣嘢嘅時候，但係你人哋信係一件好難嘅事。因為每個人求人嗰陣時咧，一定係講到好好嘅。當你人哋追翻你嘅時候咧，就一定係好難嘅。我冇啊，點啊？即係冇㗎啦！你殺咗我咁樣，即係我唔想做呢樣嘢，同埋俾咗呢樣嘢人哋睇到。即係我話俾你聽，我應承得你嘅話，咁樣嘅話，3年就3年，4年就4年，我一定做到嘅。我係一個好有承諾嘅人嚟。如果你冇承諾嘅話，都可以成為人哋寫你嘅其中一個部分啦。唔緊要，我唔介意，我都唔介意人寫我。我又覺得冇乜點喺呢個部分即係寫你嘅。唔緊要嘅，因為我乜嘢我都坦白講嘅，我都話啦。即係我成日同啲記者講，嗱，你成日訪問我，一齊上鏡，嗱，我任你噏，你夠膽出鏡先，佢哋唔敢出鏡。呢樣嘢就係你自己諗下，點解你唔敢出鏡咯？我敢出鏡，任你噏，任你問，冇所謂。一首相思淚唱到街知巷聞，家傳戶曉。星洲歌後再遇歸來，麗莎相思淚飛越半世情演唱會。情人別去後人消瘦。演出日期及地點：2026年7月16日，荃灣大會堂演奏廳。星級嘉賓方俊、楊仲恩。情是往空流，月色凄凄照在。門票現於城市售票網公開發售，節目查詢8111 8111。想飲酒呢間醉清幽，星級靚聲盡在環星。飯菜乜都有，哎呀，若果相信就請入去飲。
江水東流一曲。浪漫嘅季節，響起親切嘅歌聲。情歌王子莫旭秋秋夜私語演唱會，涼也不能留。演出日期及地點：2026年9月7日，沙田大會堂演奏廳。想到你心中痛楚，不想你真不容易。誰願意一顆心永落空？誰願意只裝飾你的？特別嘉賓廖小璇。誰在徜徉？遠處輕輕傳來。你我相逢在黑夜。門票現於城市售票網公開發售，節目查詢8111 8111。歌聲交匯你我的星級靚聲，盡在環星。